神化化嘅，今日嗰啲人，你講阿姨你唔使咁激動嘅，做乜鬼啊你個新抱？所以我而家心理壓力咪好大咯。我啱啱都講咗啦，我新抱仲喺醫院度噶嘛。個醫生啊話我個新抱啊傷到條脊柱啊，有好大可能啊下半身啊會癱㗎。所以我而家都唔知點好。你個心你個心態係點樣嘅？究竟你係咩鬼問題啊？阿姐姐，你個心情咁煩躁嘅？唉，咪就係因為我個仔咯，佢一直嘅都認為啊呢件事係我一手造成㗎。係咩事啊？件事係咁㗎，小圓姐姐，你聽我把聲啊，你都聽到我其實唔係好大年紀嘅啫，我73年嘅，我先51，個仔先28。啊，咁做乜鬼啊？但係佢居然揾個36嘅老女人做老婆喎，你話呢？所以我咪一直都反對咯。哦，做乜鬼啊？姨，你反對就反對啦。咁後生仔人哋結婚就結婚咯。咁做乜鬼做咩無啦啦咧整親條腰骨嘅？你個新抱？哎呀，你聽我講埋先啦，小圓姐姐，我諗唔到啊，我自己啊辛辛苦苦養大嘅仔啊，會為咗啊一個外人嚟嘅忤逆我啊，係啲為同佢喺埋一齊，仲有埋添。好啦，咁有咗，咁啊，咁啊算啦，係咪啊？啊，生咗個細路仔出嚟，2歲大啦，都未曾識講嘢。嗰隻咩死女人呢，就一直喺屋企就湊仔，個仔嘅身體素質啊，就差到咩咁噶，成日都唔係話發燒就感冒。我個仔啊，一個越睇越聽越似佢大姑婆把聲啊！你唔好講出嚟啦，好心你講阿姨，唔好意思。我個仔一個月揾嗰5000零銀嘅咋。哦。你話呢，邊度教佢咁樣使啊？係咪啊？嗯。上個月呢，可能我個仔呢就喺度加緊班，佢個仔啊又話發燒啊，咁啊問我個老公咪借1000銀咯，佢話帶佢個仔去睇喎。嗯。我當時啊就話咗佢哋嘅啦，我都同佢講嘅啦，我話你大我個仔咁多，你同我個仔啊都唔襯嘅。而且仲要係高齡產婦啊！你話第日生出嚟啲仔啊，都唔健康噶嘛？嗱，佢哋係都唔聽啦，生出嚟嗰陣啊，淨係住嗰個保溫箱啊，都用咗我個仔啊成10萬啊！而家個細路仔啊，都未曾識講嘢未夠2歲，未夠2歲唔識講嘢，係正唔正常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嚇？佢差唔多到2歲嘅啦，差唔多到2歲，歲8歲9啊！正唔正常啊？有啲人係好遲開口嘅喎，阿姨啊，人哋嗰啲啊幾個月識講嘢啦，人哋嗰啲醒目仔啊你係咪有毛病啊你？佢而家就快2歲啦，連阿爸阿媽都唔識叫啊，日日喺嗰度就咁樣樣喎，嘅咩？你估真係煩嘅？阿姨啊，邊個話俾你知佢？邊個話俾你知幾個月就識叫㗎？究竟？哎呀，我湊大個仔，我唔知㗎嘛，我湊過嚟㗎嘛，咁幾個月咪識講嘢咯？係咪㗎？幾個月識講嘢？你生過未㗎？我睇呢啲未生過啦，你未湊過細路仔嘅，你都唔知嘅，真係啊！佢咁係死樣啊，成隻啞仔咁嘅樣啊，仲要問我，咪分我翻轉頭，我有經驗，我湊過我仔，我唔知嘅咩？你都好毒啊！人哋嗰啲幾個月啊，識得指呢樣，識得講嗰樣，識得講啲多嘢啦。人哋碎仔嗰啲，叫阿爸阿媽叫到唔知咩咁樣樣咯，讀3字讀得幾順利啦。佢就快2歲就喺嗰度。好毒啊！姨你咁樣去講嘢咧，我覺得你我好心痛，唔係講嘢嘅，真係嘅，我都唔想同你傾嘅。姨，我聽到你講嘢。咁係事實啦嘛，係咪呀？你叫一個自己個孫叫啞仔，你叫我同你講啲乜嘢好啊？你話咧，好多人哋2歲嗰啲啊，成首詩都背得落嚟啦。呢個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出啦！你好啊，姐姐，你做乜嘢㗎？你連上嚟？係。我想評論下嗰個上面嗰個匿名嗰個。你講佢阿姨啊，你講啊。
阿姨，你點解一出聲俾人感覺聽到你講嘢好唔舒服㗎？個又數嗰個咩？你覺得你自己好好嗎？我冇話我自己好，我而家就係唔中意我個新抱啫嘛，關你咩事啫？你聽唔落你咪落去啦，關你鬼事咩？嚇！好冇禮貌，阿姨啊，阿姨，你聽人哋講得㗎，你好冇素質嘅呢個阿姨。唔係啦，咪真係我睇真你條尾咩？你啱啱你嚟揾我啊！講個新抱衰，你仲衰過個新抱啊！喂，我同你講喎，你冇素質，唔好代表我冇素質喎，我唔同呢啲冇素質人計較嘅喎，嚇！你講上嚟冇嚟我啲評我條氣啦，真係啊！你咁嘅死女人，你想大家上嚟評論啫嘛。阿姨啊，我死！我唔知呢個姨做乜鬼啊！我死我真係第一次練到呢啲咁樣嘅姨，我沙晒聲啫，唔講。如果我家寶似咁，一早就 dead 埋你啦。如果有你咁嘅新抱，腳不你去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使俾你入門啊，每刻都未俾你入啊！貼埋錢我都唔入啊！你真係醫療做你家婆，我有你咁嘅新抱，我執到你執三聲啊！我早就收你啦，好似道收你嘅。真係好毒嘅你嘅人心真係。你有冇做？你都係做緊人哋新抱㗎？你點解你咁毒嘅個把嘴啊？我有你咁毒咩？夠你咁毒咩？嚇！有你咁深度，有你咁你有冇素質嘅呢個姨？聽你講嘢知啦，睇下直播間得字啊，阿姨。你哋姨你阿姨先係你，你條仔點先係你死老嘢？唔知邊個老啦？阿姨啊，阿姨，你幫我講，一直等你，我頂唔順，哈哈啊！你就呢個死女人，你激到我咁樣㗎，如果唔係我都唔會咁大脾氣。我同你講咧，咪死老女人，快啲時拉落去啦！我頭左死。能唔能夠咁樣㗎嗱，阿姨啊，你幾廿歲嚇？阿妹妹，幾十歲啊，為老不尊啊，講嘢。阿姐姐，唔係阿妹妹。人哋啊嗱，你叫我妹妹嚟，你睇你啊，叫阿姨喎真係。唔係阿妹妹，你大佬肯定叫姨咁咪叫咩？你大我10幾20年啊！阿妹妹，唔好勞氣住。係阿姨，阿爺姐姐你講嘢。係，我就53歲。比你大水，我叫你一聲尊稱妹妹，可唔可以啊？嗱，你講嘢未聽好多咧，嗱，死老女人聽下呢個人哋靚女講嘢。嗱，阿姨你有冇素質㗎嗱？唔好鬧人老女人啦，但我10幾20年唔好鬧人先，唔好鬧人先，好唔好？聽我平心靜氣聽我講。我上嚟都唔係想鬧人㗎。我知道。睇你嘅死人樣啊，心又毒口又賤。OK。即係我花幾蚊雞上嚟都可以鬧嗰個女人。嗱，我聽到呢啲反懷嘅啲嘢。我首先咧，我嚟呢度係講嘢㗎，你唔好窒住我嗰邊得唔得㗎？我見到你我想發火，我真係唔想發火，但係你見到我發火，你死老鬼啊，死老女人你死老妹妹，快啲時間攞落去啊！妹妹，睇下直播間嘅字啊，識唔識字啊你？我喺度啊，靚女，你嗌我咩事啊，靚女？係，我就想話俾你聽，我喺診所嗰度做咗大概20年㗎啦。咁我就想同你講一件事。咁我第一個仔出世嘅時候咧，就係我19歲生，應該之前有啲人都聽過㗎啦。咁我嗰個係男仔嚟嘅，咁佢咧就係2歲半先識講嘢。點解咧？我就解釋俾你聽。原來咧，即係我唔知香港同大陸有咩分別啦嚇。原來咧，一個小朋友咧，佢唔講嘢咧，並唔係代表佢係啞嘅，係因為佢一路喺度接收緊信息。當佢有一日需要講嘢嘅時候咧，就好似我仔咁，會不停問點解。呢個係一個接收信息嘅來源，所以咧有陣時有啲細路仔咧2歲未識講嘢咧係唔出奇嘅。咁佢好似成個啞鬼咁啞仔咁嘅嘢喺度喎。唔係，我嗰個仔都係咁樣㗎，因為佢一路喺度聽你哋講嘢，佢一路接收信息。佢雖然未講到出嚟，但係當佢一講嘅時候咧，我就驚你會怕佢煩啊！佢連阿爸阿媽都未識嗌啊！我個仔2歲半都未識講噶啦，慢慢地嚟啊！阿姨啊，你唔使咁急噶，阿姨，唔得咪去睇醫生咯。
係都，因為其實好多言語治療師都可以幫助你嘅，咁所以咧，基本上個小朋友咧，佢識得並不代表佢唔識講嘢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佢嘅聲帶係可以發聲嘅。哎呀，唔講嗰個啞仔先啊，我而家成肚火啊！好啦，咁啊講翻你個新抱係咪啊？大10年啊？你繼續但係我個仔8歲。哦，但係你個仔8歲，咁呢個經驗我又可以同你講啦。咁你聽我講完先啦，係咁㗎。好好。就係因為佢當初咧係夾硬啲話要同我仔咧喺埋一齊，係咪啊？嗱，咁啊而家咪生咗個有問題嘅仔出嚟啦，係咪啊？佢而家個仔啊發燒啊，佢仲好意思問佢個老公借1000銀嘅喎嚇，佢做咩唔打電話問佢老豆老母攞啊？你做咩要問我借啊？唉，真係啫！我當時啊，咪同佢嘈咗2句啦，係咪呀？嚇，佢就喺度發癲咁樣，成隻癲雞乸咁樣樣喎。佢話我個仔啊，燒得好犀利啊！你仲喺度埋怨我啊，喺度鬧我啊咁，你知嘅啦。哎喲，當時佢突然間成隻癲婆咁樣癲雞乸咁樣失驚無神咁撲過嚟喎，大仲話要打我喎。你話嗱？小圓姐姐，我有咩理由唔還手嘅係咪呀？我梗係還手㗎啦，我咪打返佢咯。佢啊，見過佢打唔過我啊，邊個打得過你啊，姐姐啊？我聽你咁好中氣，邊個打得過你啊，姐姐？你肯定係講咗好多毒話㗎。我聽你講嘢，由始至終，由依家講到邊個夠得？邊個講得正確？你睇下，你話你講咗幾句，你講咗幾句咧，已經毒死晒我哋直播間嗰啲人啦。可見你唔知講咗幾多句。佢喐手先㗎嘛？你話你咁有經驗啊，我有咩唔還手啊？你話啦，係咪嗱？我梗係打返佢，還返手㗎啦。哎呀，佢打我唔贏啊！佢就話佢要抱住個仔去睇喎，叫我老公啊車佢去喎。我咪同佢講啊，你有本事咪自己搭架車去啦，使乜叫我老公啊？嗰個我老公嚟又唔係你老公嚟，使驚你知第一嘅咩？唔係姐姐啊，姐姐咁佢有病啊嘛，個小朋友有病啊，姐姐，唔係大樣啊，佢心急啊，可能係咯。佢有本事啊，咪嗌人哋車佢去，咪問人哋借銀紙咯，做咩要問我老公借啊嚇？跟住啊，佢自己諗唔開啫嘛。佢話如果我要攞翻嗰1000銀翻去啊，佢就喺2樓度跳落去啊咁。我當時以為佢係激我嘅啫，係咪呀？我咪同佢講咯，有本事你咪跳咯。哎呀，我又諗唔到佢啊，佢真係跳咗落去喎。當時我都驚噶嘛，咁咪即刻咪叫咗救護車，咪送咗佢去醫院咯。但係啊，個醫生話佢傷咗條脊柱啊，而且2隻腳都冇知覺啊，有可能會癱啊。咁我咪通知晒佢啲外家嗰啲人咯，商量一下點處理啦。因為佢生嗰個係仔嚟噶嘛，咁2歲都唔識講嘢，醫生又話佢有嗰啲輕度嘅自閉喎。仲有啊，你話佢如果佢真係，萬一佢真係癱咗，我呢個仔啲肺俾佢毀喺佢手裏邊嚟噶啦。咁咪勸我個仔咯，不如將嗰個細路仔留翻低，同嗰個女人分開佢好過啦。哎呀，我個仔啊，而家又怪我啦，話我同佢嘈喎，累到佢咁噶喎。佢仲話呢世都要同個女人喺埋一齊喎，喺度怪我，喺度怨我啊。佢話佢好好地個家庭啊，俾我搞成咁樣啊！阿小圓姐姐啊，你話咧，你幫人哋處理過咁多問題，你咁有經驗係咪啦？你覺得係我搞嘅咩？係我搞成咁樣嘅咩？係我叫佢跳嘅咩？你睇評論，你睇評論，你睇評論。佢唔識字冇文化，啲人俾佢識睇字㗎。哎呀，小圓姐姐，我叫佢你跳，你都唔會跳啦，係咪呀？有冇咁聽話啊？我叫佢唔好嫁俾我仔，佢要嫁俾我個仔，真唔係啊！講得個咁有時候啲嘢咧，人咧逼到差唔多咧，人咧差唔多逼到好似絕境嘅時候咧，佢可能咧有時候咧就唔會清醒嘅。我哋直播間咧有一個姐姐，佢就係因為咁樣嘅情況，佢喺2樓跳咗落嚟，佢亦都係癱咗。有冇人聽過呢個故事？一直等你哋可能你冇聽過呢個故事，但我呢個故事係真實嘅。直播間咧睇下萬幾人都話你陰毒啊！講咩陰毒啫？你隻陰毒，我同你講啦，你啲評論區講咩關我咩事啫？我隻腦翻我又睇唔到，反正我而家有問題我就問你。你要睇睇先得，阿姨你要睇睇人哋先得㗎呢個嘢，唔係話我點樣就點樣嘅。嗱，呢個叫農村小院嘅，我唔知佢喺咩我直播間而家，我唔知。呢個連上嚟嘅係邊個嚟嘅咧？
我睇佢哋做乜先得㗎？小燕姐姐你咁搞笑，等我上嚟係揾你，我唔係揾佢哋，睇佢哋做咩？睇佢哋靚仔啊，睇佢哋後生啊，睇佢哋有銀紙俾我啊，咁你要睇下人哋嘅評論啊姨睇隻眼啊！你要睇人哋嘅評論，我嘅觀點唔代表大家，係咪先啊？你都要睇睇人哋嘅個觀點先得㗎。你唔好話你一喐啊，你係咪聽晒我先？咁你係主播嚟，我唔聽你聽邊個？我上嚟係求助你嘅，咪求助佢哋。我使咩聽佢哋講嘢啊？我當佢哋放屁啦！睇過佢哋，我全部都要洗眼啊！同揾小燕做乜嘢啊？你咁叻，你使佢哋算到幾啊？值得我睇啊！咁你都要睇睇人哋㗎嘛，我唔係大晒㗎嘛，係咪先啊？呢個直播間點解咁多人咧？點解咁中意聽咧？就係因為呢啲人咧都係點講咧？每個人嘅思想都唔同嘅，公平公正，唔係話我去引導你去點樣。嗱，邊個有問題嘅人哋會打個評論出嚟嘅喎，阿姨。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我你好，講完未啊？係。我同你講啊，嗱，小燕姐姐佢哋一個二個話啲乜嘢咧？你幫我將佢哋個名咧記住，我到時咧你就發俾我，我將佢哋你個名啊一個二個寫喺我條底褲度，我日日捉住嚟放個屁抽死佢哋，我同你講啊！我又關我事。呢個倒數第一咪你講啊！如果咁樣，阿姨啊，我想問下咧，你當時係咪唔好叫阿講咗？姨啊，叫靚女啊，咪等下俾人叫老女人啊！乜都唔識講嘢嘅，真係啊！你隻老，你媽隻老，你全家啲老啊！你阿姨唔係我最老，我最老，我最老。啊，倒數第一我頂你個你講個肺啊！我叫得你阿姨綽綽有餘喎。啊，你幾大啊？我話知咩魚啊！反正你哋講嘢唔啱我聽，我就唔聽，我同你講啊！你咪出聲住噶死，真鬼係！事咩？一個二個喺度多幾格做咩嘢啫？啊！我家上嚟求助下小燕姐姐啫，我你講嘢先，你聽住人哋講先得噶。你依家搞到你新抱咁啦，我想問你個親家有冇告你啊？佢咩本事告我啊？憑咩告我啊？我而家係講緊我同我新抱啲嘢，你又話我親家嗰啲嘢，又話咩魚？你話你係咪搞笑嘅？你哋上嚟係咪？你係咪搗亂啊？你哋啊嚇？你咪叫人去跳嗎？唔係咯，點解唔可以告你？佢點解唔告我嗌你日子你你？有冇日子啊？我嗌你日子你冇日子啊？咁聽話喎，早發達啦！我整個犀利少少上嚟嘅。啊，佢自己跳又怪得我想喎。唔係姐姐，我想問咧，你依家你個新抱係咪已經定咗算係殘疾咧？我點知啊？醫生話有可能啊，我點知係咪定啊？關我咩事啫嚇？哦即係佢咁聽我講咁樣啊就唔使話嫁俾我個仔啦，真係即嘅。係而家仲上嚟屈我咯唔係啦，我想話俾你聽咧，你洗定個8月15都得噶啦。喎，使你拜神俾你睇啊！你想摸下？一黐鬼線嘅我真係死。如果我係你個親家，如果人哋如果人哋屋企咧，如果人哋屋企父母係因為你講咗呢句説話而令到人哋跳落去咧，你係始作俑者。你洗定個8月15啦，同埋我仲有一樣嘢話俾你聽，嗱，你就唔會喺度搞求神到我同拜佛個仔關係唔好啦。姐姐真係搞笑嘅，咁聽話，姐姐我想同你講咧屈得就屈啊，賴得就賴啊！你而家你姓屈㗎你啊？姐姐，我想同你講咧，有一樣嘢叫報應，但係你可能要接受，知唔知點解？你望接你就老米接，望你個心有寶寶抱咧，就喺你身度企得先，你把口咁翻起身衝。到。我同你講唔得講，你嘅咩嚇？講句説話你望就望你個心抱咧，企得翻起身。身。如果你個心抱企呢個死唔翻起女人啊！身咧，佢係我你快啲食落啱落去啦！咩望望又食嘅，你睇呢啲就快升仙嘅嚟睇你嘅衰樣你啲。係拜佢咪啊？小遠唔拜佢就好似嗰日罵街嗰個女人咁樣噶啦。邊個啊？你唔拜佢又係嗰個阿姨，有個阿姨同佢把聲唔用嘅，唔同嘅，又係嗰日好晏晝嗰個家婆啊，又係鬧埋全程嘅嗱。嗰日晏晝有個家婆亦都係鬧埋全程嘅，所有人上嚟咧佢都唔聽嘅，所有人上嚟咧佢都係講一句，佢頂人哋1000句嘅。呢啲咧就唔使，呢啲咧就唔使同佢傾噶啦。嗱，你一係就抬佢落去。如果我哋講一句，佢頂100句嘅咧，呢啲係傾唔到嘅。佢自我中心太強啦，唔使傾，抬你佢落去。講完先得㗎，個阿姨。阿姨啊，你想唔想聽我講？下先叫人落去啊！我本嚟就成套火嘅啦嚇。你講完先我俾你抒發下你嘅情感。我都想好好心機同你哋講嘢㗎。你抒發下情感先，你抒發下情感，你講，但係唔能夠爆粗啊！嗱，阿姨嗱，唔能夠趕人哋落去啊！嗱。小燕姐姐佢哋鬧我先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本身都好好心機我上到嚟我冇任何一句説話懟你啊，姐姐。你唔好話唔話你先，咁你啱唔啱先？你啱嘅人哋就唔會話你噶嘛，係咪先啊？你唔啱人哋先話你噶嘛。我上嚟只係提醒你，我冇懟過你喎。我上嚟只係提醒你，我冇懟過你喎。嗱，我仲有一樣嘢我話俾你聽嘅，你個新抱可能係永遠都唔會同你個仔離得到婚。
你聽清楚一樣嘢，你個新抱企得翻起身咧就猶是可，企得翻起身咧佢就冇乜事，企唔翻起身咧你就要面對兩個現實。一就係人哋外家可能告你，幾犀利啊！第二，我嗰日佢講過10句，仲喺度嚇我啊！第二，你聽唔聽？話呢啲咁嘅女人啊！你話你聽唔係嚇你啊，唔係嚇你嘅，真係唔係嚇你㗎。我等下叫嗱，第二，你聽清楚，如果你個新抱真係企唔翻起身嘅，第二件事就係佢可以去鑑定傷殘。佢鑑定傷殘嘅話咧，多謝心。如果佢真係攤咗，係冇得離婚嘅。傷殘攤咗嘅人係冇得離婚嘅，真係唔可以㗎，阿姨啊！呢世都走唔到。我話俾你知，只要你個新抱唔簽紙離婚，你個仔呢世都同佢離唔到婚。傷殘企唔到起身，終身瞓床嘅情況下，係冇得離婚嘅。喂，你哋將呢件事推喺我個頭上，賴喺我頭上，你哋有冇證據㗎？我係咁求其噏一下講句笑話咁樣啫嘛。我只係話俾你聽，嗰啲叫笑話。我上嚟只係話俾你聽兩件事。第一，你可能要負法律責任；第二，你個新抱如果終身殘疾，你係永遠都會有呢個新抱。你個新抱係走唔到嘅，佢唔會離婚。你呢世都要對住你個新抱，呢啲叫報應。報喺你身度先啦，報應真係啊！把口咁臭咁毒。你而家定佢而家定咗啦咩？喺度道德綁架我咯喎！你搞所以我咪提醒你咯，你求神拜佛提醒啊！我揾阿仙姐姐就咪揾你，使咩你阿嗱，阿姨啊，阿姨，你要聽聽人哋先得噶嘛。有時候我都有我唔係一個全能型嘅人嚟噶嘛。有啲人係識法律嘅，有啲人識醫藥嘅。阿姨啊，如果佢真係攤咗終身瞓床嘅話，只要個女人唔同意，你個仔係呢世都離唔到婚㗎。呢個係事實嚟㗎，我可以真係咁樣同你講嘅話，姨嗱，哪怕你唔去踎監都好，如果佢係攤咗嘅話咧，你個仔係唔會同佢離唔到婚嘅喎，只要佢唔願意嘅就離唔到㗎啦喎。係。阿姐姐啊，姐姐，關我咩事先得㗎？係咪啊？阿姐姐我呢世都要對住呢個新抱㗎嘛，梗係關你事啦。先嘅，初佢兩個批佢你把口添喎。先嘅，你唔好出聲。我落去啦，我落去啦，我俾你哋傾啦，我落去。係。你搞到我先姐姐，唔係啊，講唔到嘅呢個同嗰日晏晝嗰個家婆一樣嘅，講唔到嘅呢個。你聽聽佢嘅性格先啊。盡人事咧，阿姐姐啊，咁你而家個新抱情況點啊？咁啊又未確定話佢係攤咗，而家又未定係咪啊？大有可能啫，未必一定係㗎嘛，而家都未知。阿姐姐，我講樣嘢俾你知啊！醫生咧永遠都唔會話確定你係攤咗咁樣噶，佢都會係可能性，冇一個醫生夠膽話你個心臟攤緊噶啦，唔會咁樣噶。只有佢平殘，先至知道佢究竟個傷嘅程度去到邊嘅，姐姐。真㗎，係啊，因為佢要保留呢個平常關我咩事先得㗎嘛？係咪呀？嗱，姐姐，我要同你講一樣嘢，正話個姐姐講嘢咧係唔好聽，但係咧佢講嘅一樣係事實，就係如果你個心抱真係攤咗而又平咗殘，你個仔係一世都走唔甩，呢樣嘢係必然㗎啦，姐姐。哦，即係意思講佢殘咗，仲要我個仔服侍佢一世喎，即係我個仔呢世就留喺佢手裏邊嘅。係啊，因為中國嘅法律咧對殘疾人咧，唔係啊，你聽我講埋先啦，唔好咁生氣。嗱，而家中國嘅法律咧保護殘疾人咧就係，如果呢個人佢又本身有殘疾，而又係分期之內造成嘅話咧，如果佢嗰個當事人唔肯同你個仔離婚，你個仔係一世都要同佢綁埋一齊嘅啦。我個仔啊，而家咪主動話要同佢喺埋一齊咯嚇。如果我整件尿布啊，擠喺佢條面度啊，姐姐啊，姐姐，因為咁樣啊，因為你個仔對個老婆係真心咁愛佢嘅。你都知啦，你都唔反對佢哋喺埋一齊，但係咧，你個仔依然係同佢喺埋一齊，佢依然係選擇同呢個大佢8年嘅女人喺埋一齊，咁自然呢個女人必然係有佢值得
你個仔喜歡嘅一個亮點嘅喎，只不過係你一開始對呢個女人就有成見，所以你唔去睇人哋嘅亮點嘅啫喎。有咩亮點加大笑多貪佢老啊，貪佢馨香啊，亮點啊，真係啊，貪佢老牛啊，定老草啊？哎呀，又有亮點啊，真係啊！哎呀，靚女啊，你唔可以咁我個仔係老，我個仔係牛食老草啊，仲亮。唔係啊，嗱，靚女啊，你唔好咁燥先啦。嗱，我同你講嘢咧，我都係好溫柔嘅，我都唔同人嗌交嘅，人人都知噶咯，係咪啊？你講埋佢先啦，不如咁樣，你講埋佢先啦。而家點啊？你講埋佢先啦。我而家問你啊，睇下點？而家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佢而家喺醫院，你想點啊？咁樣，小燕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而家我個仔就話佢係都要同個女人一齊嘅，佢為咗要醫佢啊，佢而家叫我壓咗個層樓俾佢個女，俾佢個老婆嚟醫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梗係唔俾佢壓嘅啦，係咪呀？咁啊，佢話如果我唔俾佢壓層樓出去咧，佢就要同我斷絕母子關係啦！你話啦，你話你有冇咁嘅仔啊？你話我而家點算啊？你幫我，你俾下意見我啦。你哋意見係點樣？咯，證明你個仔對呢個女人有情有義咯。嗯，第一個係咁，第二個咧，靚女你個仔係為咗保護你嘅啫噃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初嘅我批個領個仔保護我仔啊！你個仔如果唔保護你，如果你個仔唔保護你，你好容易就已經而家喺母子叔叔嗰度噶啦。啊你啊點啊？我女兒是老豆。姐姐，我想問問你有幾多個仔女啊？即係你自己啊？我有個仔咯，我就係一個仔啫嘛。你一個仔啊？係啊。嗱，就係咯。我教你下，我教你，你就係一個仔啫。如果你令到你嘅仔對你失去咗你呢個感情嘅話咧，你個後邊嗰2年會好難捱。唔係你講嘢小心啲，你唔好咁毒喎。我跟住你毒翻你自己喎。嗱，我有時咧，我會對住啲人，即係話好似如果好似你啲咁嘅性格咧，我一早上嚟我已經噼哩啪啦噶啦。如果你有留意，噼哩啪啦，真係對邊個噼哩啪啦？我教你，我依家係為你好啊，姐姐。你聽唔聽人講先？你亂得上嚟，我又花得1蚊雞，其實我都係話想為你好嘅啫。我又唔同你嘈，我同你嘈嚟做乜嘢？你啲事又唔關我事，係咪？我係想幫你。你話噼哩啪啦，邊個啫？喺度。即係我話你知，你仲好嗌過 Sam 哥啊！噼哩啪啦喎。嗱。我講你知，你依家就係得一個仔係咪？你就係得一個仔㗎咋？如果你個仔如果佢話嬲尾嗰2年，你依家就身體健康啫，行得走得啫，你會有老嗰日會瞓喺度嗰日啊吧？你令到你個仔對你即係話連呢樣嘢你都唔肯幫佢嘅時候，你覺得你個仔會照顧你收尾嗰2年？啱啊，姐姐。你唔使講嘢，人就係咁，我嚇我。人就係咁啦，佢會有骨嘅。我個仔忤逆我啫，你估我唔知佢啊？唔聽我講啫嘛，我做嘅呢一切嘢，我都為如果你令到你個仔對，唔係為仔嘅，為自嗱，如果你對你個仔係令到你個仔翻到轉頭係幫到你個仔嘅話，你個仔會感恩。你後邊嗰2年咧就會好好過。係呢個死人。你想唔想好好過先？如果你係想好過，你就將我個仔啊迷懵懵啊，昏昏頓頓啊。係啦，冇錯，就係因為佢已經令到你個仔昏昏頓頓，咁你係咪應該幫你個仔先？幫乜鬼啊！我個仔而家咁鬼死懵啊，我跟佢咁懵咩？係咪啊？你懵啊好啦。咁你嘅意思，無論邊個上嚟，嗱，呢度一排人就係我一個男嘅啫，你當我係你個仔，係咪？如果你咁樣對我個老婆嘅話咧，你嗱，本嚟你就令到佢即係話喺2樓嗰度跳咗落去，依家搞到成即係話個隻對腳咁樣啦。你都唔攞啲錢出嚟幫佢去睇嘅話，佢即刻會同你斷絕。我都話你唔好懵揸電筒嘅啦，我都話真係又先話。你唔使講呢啲嘢啦，你講呢啲嘢對於我嚟講，你講呢啲嘢對於我嚟講傷唔到啊，你只會傷到你個仔㗎咋。哪怕你把口依家喺度點樣焦都係冇用㗎，你係解決唔到你嘅問題。你係想解決問題，你靜靜地聽人哋講。靜靜地聽人哋幫你分析，你如果係唔想解決問題嘅話咧，你依然係咁揪嘅話咧，嗱，姐姐你唔好懵揸電筒啊，你好好地聽啊，冇用嘅姐姐，村人都唔夠佢鬧啊，真係嗌通街嘅喎，你係咪叫嗌通街啊，姐姐？係你哋一個月上嚟攞鬧嘅啫嘛嚇，我有冇問你哋使你咁多意見做咩嘢？嗱，各位，阿姐姐，我冇鬧你嘅嗬。
你阿女啊，你問下你聽下佢哋講嘅嘢，有冇邊個入得到耳、聽得到入去先得㗎？你如果連我講啲説話你都聽唔入耳嘅話咧，你就唔使聽人哋講啦。你包括連上嚟都係冇用嘅，姐姐。你唔係想解決問題嘅，你只不過係想好似發泄下咁嘅咋。我見你哋一個就係為咗使嗰1蚊雞出嚟鬧我，同你講啊！我上嚟我由頭到姐姐，我上嚟由頭到尾有冇鬧過你？有冇鬧過你半句？我係講同你分析。做乜嘢？講嘢咁好聽，講嘢講得咁難聽做乜嘢？喺度我講邊句？我講邊句説話係難聽嘅，姐姐？唔係我話嘅。我講邊句説話？嗱，我講邊句説話難聽嘅？你講出嚟。一開口就係收尾嗰幾年啊！你話你自己有冇收尾嗰幾年？每一個人都會有收。濕濕講嘢就單單打打咁樣，你講我唔識聽㗎。每一個人都會有收尾嗰2年㗎，唔包括係你，包括埋我自己啊，姐姐。你以為你淨係得你咩？講嘢，係咪？唔係，你等下先，我問下呢個一針見血，佢會唔會踎監㗎？佢會踎監㗎，我剛才講咗，佢個仔之所以叫佢賣間樓，就係為咗保護佢。你哋上嚟喺度嘈係冇用嘅，你要分析俾佢聽，等佢知道。喺邊度啊？呢個姐姐？冇因為你我同你哋講啊，你哋講嘢啊，你唔好嘈你啦，姐姐。又話我去坐監，你哋識唔識講嘢㗎？你嗱，我拉嗰個一針見血上嚟啊！嗱，你唔信嘅話。謀你老味謀你個死人頭啊！謀！你係咪驚死啊？嗱，你係咪驚死啊，姐姐？你係咪驚死？我驚咩死啊？嚇！我做咗咩事啊？我做咗咩錯？依家係我嚟嘅。誒，我想問下你，佢會唔會坐監㗎？可能會比較難。我都覺得係啦。咁咪啱啊！嗱，我又冇犯咩事，做咩要我坐啫？真係搞笑嘅。你唔好之後咁大聲。嗱，我問你答就得㗎啦。你嗌人成村咁，你上嚟都係解決問題嘅啫，係咪？係咪啊？我上嚟係揾阿小賢姐解決嘅，唔係聽住。阿姨，我問你答我啦，好冇？嗱，你唔使咁激動㗎。如果你咁激動係解決唔到問題嘅。嗱，我而家我問你，你個仔話壓嗰層樓出去，嗰層樓係邊個嘅名嘅？咁啊，梗係寫我個仔嘅名㗎啦。當時買俾佢哋結婚，咪識佢哋咯。你停啦。咁既然係你個仔嘅名，咁你個仔就可以壓到出去㗎啦。係咪？我個仔冇成你聽我講，咁你就算要上吊都好啦，佢都可以壓到出去嘅，係咪？我初過你先去上吊嘅。誒，個煙真係好矇塞嘅，唔係講笑啊！咁係啊，講嘢講得咁難聽就話我上吊喎。你通俗啲啊！佢好，嗰個阿姨冇文化真可怕。咁嗱，你個仔既然嗰間屋係你個仔嘅，你個仔可以壓到出去嘅，咁就已經係完咗㗎啦，句號嚟㗎啦。咁你即係你嘅意思講，即係我個仔乜嘢得唔到咧？人財兩空啦，係咪呀？點會人財兩空咧？如果你想撇甩呢個新抱，嗱，你聽我講先話嗬。如果你想撇甩呢個新抱咧，你只有一種機會。你呢個機會就係你嘅新抱咧，佢唔殘疾。如果你嘅新抱一殘疾咧，就成世孖實你呢個仔噶啦，係永遠都分唔開噶啦。因為法律規定咧，嗱，我話俾你聽。佢哋夫妻雙方咧係有相互咁樣輔助嘅義務、扶持咁嘅義務嘅。咁如果係有殘疾嗰一方咧，就係相互鎖死一輩子噶啦，離唔到噶啦。咁如果嗱依家如果你攞嗰啲錢出去醫好咗你個仔，壓咗間屋出嚟醫好咗你嘅新抱，你唔中意你嘅新抱咧，隨時都可以嚟。你想唔想賣甩你新抱啊？如果你想賣甩你嘅新抱嘅情況之下，必須你要醫好佢。你話？而家買一層樓出去，嚇咁佢哋住邊度啊？嚇，同你一齊住咯，唔使租住得啦，冇辦法講得難聽啲啊！嗰隻死老女人啊，佢關鬼咗柴咁點算啊？而且依家嗱，而且阿姨我同你講咧，你唔好真係冇咁犀利，我話俾你聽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依家好多我見過好多，我包括我哋啲客戶咧，好多女人大男人10年㗎，呢啲係好平常㗎咋。你嗰個大8年算係乜嘢啊？人哋相愛咪得咯，係咪先？唉，呢個阿姨，佢走咗啦。佢跌落去應該。佢應該跌咗落去。語言識別唔到可能。我倒數第一咪睇係咪佢嚟嘅？嗰隻阿姨嚟嘅。喂，阿姨啊！語言識別唔到啊，頭家跌咗落去啊！哦，唔怕啦，阿姨，你聽聽人哋講嘢先啦。
嗱，你依家咧，你醫好咗佢，對邊個都有好處。咁你個孫仲細個噶嘛，係咪？你聽我講啦，你阿女，你硬話醫好，萬一醫唔到咁咪點啊？萬一佢屈鬼咗咪點啊？哎呀，真唔係啊！到時我個仔係人又冇錢又冇啊，屋都冇埋啊！我個仔又後生又靚仔，真係大把前途噶嘛！喂，如果醫唔到啊，喂，嗰啲人知咪跌落鹹水海度抌聲都冇啊！同你講啊，萬一喎，真係淨係諗好嗰方面，乜有差嗰方面噶嘛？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唔醫佢咧，你就係今日要坐監噶啦。可唔可以靜一靜啊？我啱啱去科普咗，教唆他人自殺係需要到點樣判刑？呢個係刑事，明唔明啊？咁佢唔屬於教我啱唆吧？啱已經去查過晒啦，因為佢係屬於教唆他人自殺。係唔你有咩係咧？證據啊？人哋話我死咗佢，你去死啦！我邊有係咪啊教唆佢啊？正話你自己親口講嘅，有錄屏嘅，你唔好以為。我就咁講一句，講開句玩笑啫。正話我已經去科普過啦你有冇日招啊？你有冇入俾我係睇下？一個刑事10年以上，話俾你聽啊！佢而家已經終身殘廢啦，屬於10年以上嘅判刑。咁我係咪賴翻你啊？嚇，你係咪即刻死啊？因為個女仔當時嘅情形已經唔係自己能夠控制自己嘅思想，然後佢教唆佢去自殺。我正話已經睇得好清楚啦，呢個係刑事，話俾你聽啊！真搞笑！我話俾你聽，你唔係以為好叻啊，靚女！我話俾你聽，你個仔叫你賣咗層樓去醫佢，呢個係一個自己去減輕罪行嘅一個行為。你仲以為喺度嘴追追？自己話要跳，關我咩事先得㗎？你話咧真係阿 Sam 哥上嚟啊！佢就係想話算，就係想俾呢個咩我咩講。嗱，阿 Sam 我啱啱去睇過啦，刑事10年以上，至到終身監禁。正風姐醒聲，正風姐醒聲。佢自己講㗎，如果我唔俾翻嗰一千人，咁就跳落去嘅。你話關我咩事？你針對人哋山窮水盡，然後人哋話要跳樓自殺，你跟住叫人哋跳啦，你有本事跳啦，呢啲就係教唆他人嘅説話啦。正話佢自己親口講㗎。吱吱喳喳喺度。咩叫死柒頭啊？喺度上嚟鬧我，關你咩事啊？柒頭點解八婆？老巫婆，你唔你死八公？喂，點㗎？你哋究竟？阿 Sam 哥俾人哋封咗啦。佢基本上都唔係上嚟解決問題。俾 Sam 哥發泄下啦。呢啲人冇阿 Sam 哥俾人封咗10分鐘，解決唔到。 10分鐘算得係咩啫？唔係，我嗰個妹妹都好似跌咗落去係嘛？邊個啊？一針見血俾人懟咗落去。唔係啊，嗰個妹妹啊，阿靚姐啊。邊個啊？嗰個唔係啲佬咯，我冇見過，所以就話你一個個心刻啊唔好咯，把口唔收咯，真係啊報應啊嗱，而家就報應嚟啦，呢啲就叫報應啊，二世報應，佢冇信啊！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嘅？倒數第一咪係咪我啊？係啊。阿姨，我想同你講啊，你聽唔聽到啊？阿姨，好細聲。你聽到啦，我喺度㗎，你講啊，我聽住㗎。我想問你上嚟都係想揾小娟姐姐解決問題嘅啫，係嘛？我梗係想上嚟解決問題啦，係你哋一個月嘅追住我唔放㗎嚇！而家你睇到鬧翻我翻轉頭，怪翻我翻轉頭，我發覺你哋一個月嘅搞笑嘅，真係你哋識唔識分道理嘅啫嚇？識唔識分是非啫？咁你聽我講，佢唔係嚟解決問題，佢唔需要解決問題，佢就等住洗乾淨個籮柚就得㗎啦。阿姨，我係啊，佢就係咁樣。你聽住人哋講嘢先啊！呢個阿姨啊，你聽住人哋講嘢先得㗎，你聽聽人哋咧，我都唔係聖人嚟㗎嘛。多謝呢個叫陳公口啊！佢嘅，我可以同你講。你聽聽倒數第一個大姐仔講嘢。你聽我講。咁但係而家我聽嚟聽去都係得兩個解決問題嘅。一，你就係賣咗去抵押你層樓；第二，你就同你個仔斷絕關係。乜你咁樣教唆人哋㗎？唔係教唆阿姨啊！但係我聽嚟聽去都係得呢兩個可以解決啫喎。一係你同你個仔冇得解決，佢仲有第3條。唔係下邊嗰條。佢只要人哋老豆老母唔肯放過佢，佢就死梗。間屋係佢嘅仔嘅名㗎。係啊，唔得㗎，你個仔肯定退㗎啦，姐姐，人哋已經俾咗結局你㗎啦。阿姨啊，你就唯有咁嘅啫喎。一係你做好好咁，都唔好指望話你去照顧你個新抱啦，係咪？
個阿姨就唔順咯，個心唔順。點解叫唔順咧？個心就係好噏好噏啊！佢想解決咗佢個新抱，佢好自私，自己叫自己個孫都叫啞仔啊！個阿姨啊，冇陰毒㗎嘛，把嘴好毒啊！佢而家個心係諗緊點解個死女人唔喺二樓跳落去跳死咗，而唔係而家咁樣。個仔已經賣，可能已經賣咗層樓㗎啦，佢冇辦法，佢嘅心即係話依家喺度揦住，冇地方發泄。個阿姨喺邊度？阿姨啊，我喺度啊，我聽住你哋講嘢㗎。咁咪就係咯，阿妹妹啊，你都聽得到。阿妹妹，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我聽到你講嘢啊，我好心平氣和㗎，我同你講啦，係你哋發嬲先㗎。唔係妹妹，我冇同你講過啲咩發嬲嘅説話，係咪？我其實我都係好心平氣和，我都想解決問題啫。嗱，發泄完未後？發泄未？嗱，俾你發泄完㗎啦，姐姐。嗱，個心嗱，我聽到佢講嘢咧，個心都冇咁差啦，冇咁衰格啦。平靜咗咯。平靜咗啦。鬧我咧，你咪聽住我。炮掌頸，你個阿姨。嗱，你講嘢呢個姐姐，我中意聽你講嘢，你講啊。呢個姨炮掌頸，有冇聽到啊？我聽到㗎。咁你聽唔聽啊？你聽唔聽我先啊？小心爆血管啊！咁激動。嗱，唔好衝起個把火。佢嗰個阿姨咧，佢個脾氣唔好，就要激佢爆血管就啱啦。阿姨喺邊度啊？阿姨啊！阿姨啊！細細，你聽得呢個係咪好陰毒啊？連自己嘅孫都話唔捨得攞錢出嚟睇病。阿姨啊！我喺度㗎。唔捨得攞錢出嚟睇病。我而家整個家又冇攞時間到咗就採取多咁。你講乜嘢啊？嗱，跟住暫時。倒數第一咪，倒數第一咪嗰個係邊個嚟嘅？兩公婆喺度嘈交嘅。眼好閪傷咗。你啊！你哋講，你講。51歲，你有咩事就好講啲，我同你講。嗱，阿姨，我同你講，啱先人哋都講啦。如果你話你想你個仔咧唔好咁辛苦嘅，你就醫你個新抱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個仔咧一輩子咧會背住你個新抱走，好陰功嘅。佢先至28歲，你聽唔聽我講啊？我聽你講㗎，嗱，你聽我講嘅真係嘅。嗱，佢而家如果你唔醫佢，佢癱咗嘅話，係咪？佢如果有機會醫嘅，盡量醫下佢；唔醫佢，佢癱咗嘅，你個仔又要湊住你個孫，又要帶住你都話你個孫有輕度自閉症係咪？你個仔又要出去做嘢，你個新抱又癱咗喺度，咁點算啊？成家人冇噶咯喎！28歲啫喎，你醫唔醫啊？醫翻好佢，就算呢個新抱衰都好，佢可以睇翻住個孫，你個仔可以出到去做嘢。到時醫唔到點算啊？醫唔到先至講啦，係咪啊？本來佢好地地嘅，如果你唔同佢嘈，佢就冇嘢噶啦。嗰個隻使乜死啞仔啊？知唔知幾時先醫得好噶嘛？嗱，你唔好講啞仔啦，我話俾你知，分分鐘如果你嗌佢啞仔，你個仔你個新抱生唔到嘅。如果又癱咗嘅，呢個孫又有問題嘅，你就死噶啦，你斷主絕孫噶啦，你得一個仔嘅咋，你死梗噶。哎呀，乜你講嘢咁鬼毒㗎？真係，你咁樣真係累到我個仔兩頭唔到岸咯。唔係我毒阿姨，係你毒鳩柒翻你自己，你聽唔聽我講？你連得上嚟你就聽。都未見過咁變態嘅阿嫲叫自己呢個孫做死啞仔噶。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你唔醫翻好佢嘅，你個新抱唔帶佢做康復嘅，你以後咧就有個啞仔孫嘅啦，你死梗噶啦你。呢啲人等天收啦，同佢講太多無謂啊！你聽唔聽？你想唔想自己個孫好？嗱，小燕姐姐咁啦，我而家先51歲係咪啊？你話我而家仲生，我嚟唔嚟得切啊嗱？你吹人哋生啊，我諗自己生翻個啦。生吹啊！你唔係話攞條你唔係話叫小圓姐姐將啲人嘅名記起身着兩條底褲咩？你塊嘢唔係生吹流膿咩？仲話想生仔？
呢個唔好講呢個又得封號啊！要咪同你生使咩？你咁多幾日啊？山區流龍有你生，唔好啦，真係唔好啊！唔好增加你個仔嘅負擔啊！阿姨，你聽我講，唔好增加仔負擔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嗱，你51歲，你真係嘅，你好咩㗎？好容易釘雞嘅，真係嘅，阿姨。你小心笨床嗰2年。講嘢喎。唔係啊，我講錯嘢係咪？你嘅意思係咧，好50歲以上嘅好多朋友仔咧，會好容易突然之間中風啊、瓜老襯啊之類嘅，即係特別係脾氣噌一聲啊！我唔係話所有嘅人啊，我只係話好似你咁樣嘅部分啊。你哋唔好講得咁大喎嚇。我個仔而家過5億啊，係咪啊？就係多得你升個5億啫嘛。子健姐姐嗱，我問你啦，如果我唔夠錢醫嘅，你俾唔俾錢我醫佢啊？嚇？呢個唔關我事啊，姨啊，唔能夠咁樣去唔能夠咁樣去道德綁架㗎，姨啊。你話我知你誠心名垂，我等等落路口燒答俾你。咁你又話我唔可以道德綁架你，咁你哋一個又要道德綁架我？你聽我講，我唔係道德綁架你啊！咁如果你話你夠唔夠，你唔夠佢都得，但係呢層樓係你個仔嘅，你個仔點樣壓就點樣壓，我亦都冇話可以同你講。你話你要生仔嘅，你就因住後尾嗰幾年就係啦，嚟。呀！你哋一個嗰啲後生人啊，講嘢咁鬼死難聽㗎，你哋阿爸阿媽點樣教你㗎？嚇？你阿玫瑰花，我頂冇順啊！玫瑰花你嚟，我2下踢佢出門口啦。你哋一個係你哋見死不救。阿玫瑰花你講嘢，玫瑰花。阿姨你冇出聲聽我講，因為我講你聽，你作為人哋嘅父母，你身為人嘅父母，為人父母，你嘅新抱嫁咗入你嘅門，生入你嘅人，死入你嘅鬼，你知道嗎？入咗你個家門。你嘅輩子人，你嘅夫妻田然，你生咗個仔同邊個結婚，愛邊個，亦都係佢嘅自由，婚姻係自由噶，係冇限年齡噶，你明唔明白啫？你做咩咁硬頸啫？你把心態放好，首先冇使同大家拗，亦都冇使勞氣，冇使激動。佢死咗就唔係人嚟嘅，點嚟揾我啊？你啲多鬼魚嘅真係，你估喺古代咩？仲有啲咩阿飄出現咩？你啲神神地嘅真係。口白血管，仲想生仔生 cancer 你生啊！你咁做就係得你會女性啊，會子宮啊，你聽唔聽啊？唉，算啦，我都唔同你哋講啊，一個你會得 cancer 會到時讀到你自己，你哋會早翻死女人等天收嘅啫。接待你知唔知啊？你個阿姨你講完之後。你可能嚇走咗佢。先同你講咧，呢個口又毒，心又毒，收我啊！你哋一個係你依家毒你自己，你帶埋你嘅仔、你嘅新抱、你嘅先嘅毒柴。你如果係天下有世間有為人父母，做父母做家婆嘅，做得咁嘅人物，做得同你咁嘅人物，你有父母生人，你有父母生，唔係佢唔夠你嗌啊！姨你講我你乳腺癌，你做咩要咁毒你嘅先同你嘅仔同你嘅新抱啫？公屏上面打，全部人打一路走好。唔好，就係因為而家呢件事啊，啲仔喺度埋怨緊我啊。